叫我脫離呢個血氣嘅。真是奇妙的。所以神真係把我們放在網羅的裡面，將我哋放在網絡裏面，坐車蓋過我們的頭啊，叫人坐車夾讓過我哋嘅頭，我們經過水火啊，叫我人家叫我哋經過水火，蒙福之地，就到蒙福之地。這個地燈啊，呢個祭牲擺在祭壇啊，擺在祭壇，突然就再收回了，然後再收回。弟兄姐妹，所以第一次你們的奉獻啊，你哋嘅奉獻，突然就收回了，然後收回，把自己奉獻給主，將自己奉獻俾主，不要從天上啊，只要從天上降下火來，降下火嚟，燒盡這個燔祭啊，燒盡呢個燔祭，並且還要把腰子啊，上要將腰子上的油啊，腰子上嘅油，從這個羊的這個肉塊呀，同埋羊嘅肉塊，豬油啊，同埋豬油，燒掉啊，即係燒掉，把最好的東西啊，將最好嘅嘢獻上給主啊，獻俾主。先對於你們有益處的，之前對於你哋有益處，因着耶穌基督的緣故啊，這是因着耶穌基督嘅緣故，有損的，都當作有損嘅。因為你們要以認識耶穌為至寶啊，因為你哋以認識耶穌基督為至寶。喜歡什麼啊？你哋心中喜歡嘅係乜嘢？偶像啊，心中嘅偶像，沒教你的，你裡面以人來代替神啊，你裏邊以人代替神。世界啊，你話呢個世界，什麼的心意沒有交出來啊？你仲有咩心意未交出嚟？對付你啊！神就對付你。所以一個侍奉神的人啊，所以一個侍奉神嘅人，放過的，神唔放過嘅。我們很多的弟兄姐妹，我哋好多弟兄姊妹來侍奉神啊，幫助我們啊，幫助我哋。神也一個一個的對付他的吧，一個來摸他的吧。每一個嚟都嚟摸佢。我跟一個姊妹說，我哋一個姊妹講，神要用你啊，我話神要用你。但是呢，神要在你的身上很多摸的工作。神在你身上就係有好多摸嘅工作。要啊，把對付好你啊。神要對付好你。神要試驗過你啊。神要考驗先至用。個個都是這樣的。個個都係咁樣。不能夠說啊，我現在侍奉神啊。唔能夠話我依家侍奉神。就帶着自己來侍奉。就帶着自己嚟。帶着自己的意思。帶着自己嘅意思。自己的主張。自己嘅主張。自己的情感。自己嘅情感。不可以的。唔可以嘅。神要我們侍奉神啊。神要我哋侍奉。沒有自己的主張啊。冇自己嘅主張。沒有自己的意思。冇自己嘅意思。沒有自己的情感啊。冇自己嘅情感。所以這個羊。所以個羊。它的裡面那個臟腑。佢係臟腑。和這個腿呀。同埋腿。都要擺在這個壇上燒啊。所以擺在壇上燒。還要用水來洗乾淨。所以用水洗乾淨。我們的這些情感啊。但係我哋自己完完全全的被神破碎。完全被神破碎。我們的性情啊。我哋嘅性情。要被他的真道洗乾淨。要被佢真道嚟洗乾淨。這個臟腑啊。呢個臟腑。就是性情啊。就係性情。好叫我們與神的性情有份。好叫我哋與神嘅性情有份。呢個腿就是我們的道路，就係我哋嘅道路。不能夠管理自己啊，唔能夠管理自己。讓神來管理我們的道路，讓神嚟管理我哋嘅道路。差派我們到什麼地方？所以神差派我哋做乜嘢地方，我哋都唔能夠推辭。我哋唔能夠話。鄉下我就不去。香港我哋唔去。大城市。住旅館。有冷氣機。有冷氣機。我哋就去嗰啲傳道。鄉下呢？鄉下咧。連廁所都沒有的。連廁所都冇嘅，我就唔去。我們的腳步啊。我哋腳步。都是神所定的。都係神所定嘅。都是神所定的。都係神所定。不能夠由我們定啊。唔能夠由我哋定。我們的臟腑啊。所以我哋嘅臟腑同埋腿。完全的擺在那個壇上。對，擺在那個壇上。讓神嚟燒。讓神來管理啊。讓神嚟管理。因為太過遲了。因為太遲。我們就講到這裡為止。我哋又講到呢次為止。要是有機會呢。如果係有機會。講下去。我哋又講過去。帶領主。帶領我們的腳步。帶領我哋嘅腳步。讓我哋。我的像他。天天活得像佢。穿上這個內袍。穿上呢個內袍。外袍。亦都有外袍。也有肩帶。亦都有肩帶。有呢個胸牌。有裹頭巾。這個聖冠。有呢個聖冠。讓我哋。把自己。將自己。好像祭牲一樣。好像祭牲一樣。被神切開。完全被神切開破碎。用主的刀。用主嘅刀。讓個水洗乾淨。讓我們把。讓我哋將臟腑，裏邊一切嘅臟腑，一切嘅脂油，最好的，來獻上給主，讓主的火，讓主嘅火，焚燒我哋，裏面裏外外，一切好污穢，一切好污穢，一切好嘅喜悅嘅事，求主完全的為我們拿出，求主完全嘅為讓我們做一個真正的利未人，讓我哋做一個真正嘅利未人，做一個真真正正。侍
奉神的祭司，真正侍奉神嘅祭司。在我們家見他面的時候，我哋將來見佢面嘅時候，沒有羞愧，冇羞愧。願主賜福他自己的話，神賜福佢嘅話語。主啊，今日你向我哋講說話，你把你嘅心意向我哋開啟。主啊，巴不得求主，你親自嘅嚟到雕琢我哋，俾我哋每一個蒙受你大恩嘅，到你嘅面前嚟都獻上自己，讓我哋在呢一幕後嘅世代，成為聖潔嘅子民，有君尊嘅祭司，讓我哋完全為主而活，讓我哋今生活在呢個世界，所以會有我哋自己嘅情感意志，所以我哋現在擺上俾你，主啊，要用生命嚟見證你寶貴嘅真道。我主耶穌啊，你自己親自修煉我哋，破碎我哋，雕像我哋，你興起我哋每一個，使用我哋，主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把最大嘅福分賞賜俾我哋，將來就你永遠嘅天家，你為我哋存留美好嘅福分同埋永存嘅基業，你為我哋預備珍珠同埋黃金嘅冠冕。主啊，我哋多謝你，讚美你，就叫我哋輕看地上嘅羞辱，叫我哋跟隨主背十字架，叫我哋輕看世界上一切嘅屬地嘅榮華情愛，讓我哋撇下一切背十字架嚟到跟隨你。主啊，在今天你需要在我哋當中尋找合理心意嘅工人。主啊，我哋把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交在主嘅手裏邊，求主你點上佢哋嘅名字，因為在呢個彎曲嘅背後世代，甘心樂意把自己於是我擺上俾你。主啊，你話我可以差遣誰呢？誰可以為我去呢？主啊，我哋再見你，求你差遣我哋，但主你保證要收你乾淨我哋。主真係現前，在你嘅面前嚟謙卑順服，一路堅定，把自己完全沒有保留嘅，把最好嘅獻上俾你。主啊，你就收納我哋，主啊，你就使用我哋。主啊，我恭敬啊，把每一個青年人、少年人，我親愛嘅弟兄姊妹都獻在祭壇上面。主啊，要你降下火嚟，燒盡燔祭，求主你俾我弟兄姊妹揀選你有天家嘅福分，希望屬地嘅榮華，讓我哋每一個揸住你寶貴嘅應許，讓我哋唔單止自己侍奉主，我哋同埋我哋嘅兒女全家侍奉耶和華神，呢個係最有福分嘅。求主保守每一個少年人、青年人嘅心思意念，俾佢哋完完全全行在你嘅真理嘅道路當中，活出你嘅樣式，常常警醒，勤勞預備，等候我救主翻嚟。求主你答應我哋嘅禱告，讓我哋嚟到你嘅餅、你嘅杯、你嘅聖桌嘅面前，首先省察自己，求主用你嘅寶血赦免我哋以前一切不信服你嘅、羞辱你嘅名嘅，在你嘅面前係許願不還嘅。我哋常常順從自己，睇住自己嘅私欲，向順從人、尊重人，冇順從你，冇尊重你，冇睇住你生意嘅，求你赦免我哋一切嘅罪污過犯。我哋以前憑着自己嘅血氣，憑着肉體嘅愛心嚟到侍奉你，憑着魂嘅熱心嚟到服侍你，冇在靈裏邊侍奉你，求你赦免我哋，讓我哋從今以後打碎我哋自己，好叫你真理有光輝從我哋呢個器皿當中湧流出嚟，奉主耶穌嘅聖名祈禱。